人人都話要買 SUV， 仲要係7座先至睇得上眼。如果個 budget 係30萬左右嘅咧，有啲乜嘢選擇咧？我揸呢部現代嘅 Santa Fe幾日，睇下啱唔啱心水先嚟。7座 SUV 梗係講下7座先啦。嗱，其實啦，私底下咧將 SUV 咧分成3大類嘅。呢一邊嗰啲都係4.4米左右嘅，咁就係我叫做 compact 或者細嘅 SUV 啦。咁4.4米左右通常係整唔到7座嘅。呢一邊咧就係5米長嗰啲啦 ，X5 啊、X7 啊、Q7 啊嗰啲咧。咁咧通常佢哋7座咧個問題都不大，都可以坐到大人嘅。中間呢啲即係啲 Santa Fe 呢一啲咧4.6、4.7米左右嗰啲咧。就有時得，有時就唔得嘅。咁所以我而家就試下究竟得定唔得啦。試之前咧又要賣廣告啦。我哋係有實體雜誌嚟㗎，有聲嘅實體嚟嘅。咁咧所以你中意的話可以買或者訂閱都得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梗係有啲 YouTube channel 啊，有啲 Facebook 啊、Instagram 嗰啲啦。咁你哋記住同我哋 like 咗佢。有一啲 SUV 咧，如果你要褪個中牌出嚟俾人後邊上咧，有啲麻煩嘅。例如 X7 咁樣，我係到而家我都唔識搞嘅。呢個就好簡單啦，見唔見到啊？手指尾篤呢粒掣咧，哇，勁唔勁啊？發功嘅我識。咁咧就有個位可以上噶啦。呢個地台咧睇嚟都唔算好高啊。好，咁坐低先。我發覺我而家膝頭哥咧係頂住隔離嘅椅背嘅。其實中間呢一排凳咧係可以褪前嘅。咁啊，其實呢個程序要先做就係麻煩你啊，各位朋友，可唔可以褪前啲張凳咧？好啊，冇問題。咁佢就褪嘅啦。嗱，褪前少少。咁咧，我就再坐過嚟呢邊試一試先嚇。我而家個休閒坐姿坐一坐先嚇。休閒坐姿即係個背脊唔係貼住晒個椅背。咁咧，膝頭位第一樣嘢咧，最重要膝頭位啊，就係仲有少少剩嘅。我諗係2寸至3寸左右啦。一個原因就係因為呢個椅底咧，中排呢個其實我隻腳咧仲可以攝埋入去嘅。咁所以咧隻腳咧係要屈，但係屈得唔算好犀利。咁當然咧，我呢個大髀位就係要 V 字形咁樣升起咧，就冇得全部墊晒個椅墊嗰度噶啦。個頭位又如何咧？我諗喺個天花嗰啲纖維度咧，會啱啱揾到我頭髮嘅 DNA 啦。因為佢係少少地揩住。咁如果以我5尺10寸，梗係冇咁高啦，5尺7寸左右嘅身形嚟講咧，呢個位其實算好 OK 噶啦。再加上咧空間感咧，呢個位其實唔弱嘅，側邊有窗啦，同埋哇見到唔怪之咁涼啦，原來有冷氣位，同埋呢度可以校埋個冷氣嘅風速嗰啲都有得校嘅喎。咁我如果想落車點樣咧？除咗嗌司機有落之外咧，呢度亦都有粒掣咧，同頭先一樣，手指尾一撳，哇佢又變翻頭先原狀一樣。咁啊，所以可以自己落車，唔使麻煩人哋啦。如果要我總結呢個後座嘅感覺咧，我會同 Tiguan Allspace 7去比。咁佢就其實呢架嘅整體空間感咧係會多啲嘅，無論係頭位或者腳位都係。咁至於同30嘅 Outlander 去比的話咧，空間可能差唔多，但係 Outlander 嘅問題就係佢嗰條安全帶咧，其實係會戒頸嘅，唔知點解。咁所以整體嚟講咧，呢架車嘅第3排我覺得係 OK 嘅。咁啊試埋個中排啦，好記性嘅大家一定記得頭先我呢張凳咧係褪前咗嘅。咁如果後面冇坐人咧，梗係褪翻後啦。咁就睇下，哇咁多位嘅，原來係我呢幾日裏邊咧係載過唔同嘅親戚朋友，每個人咧都喺度讚咧，哇中間呢個位咧真係好舒服喎，冇一個會話好逼啊唔掂啊咁樣嘅。同埋咧，我發覺張凳咧個椅墊係腍啦，個椅背又腍啦，個斜度咧亦都啱啱好嘅，空間感中排一流。另外佢有啲細緻位嘅，例如係有呢個簾啦，可以勾喺度啦。咁咧，如果坐中間呢個位咧，中間呢個人都係冇投訴嘅，因為其中一個重要原因就係中軸槽呢個位咧係唔明顯嘅，唔會好高嘅，所以佢隻腳咧唔需要叉開嘅，照可以擺喺度。咁啊，另外呢度就有2個 USB 充電位啦，有啲地方可以放嘢啦咁樣嘅。7人模式呢個尾箱空間就係咁噶啦。有啲位嘅，但係唔算好大，都可以擺少少嘢嘅。所以如果成日要擺7個人嘅時候咧，就唔好將好多垃圾擺喺後邊啦。如果你要擴大呢個空間咧，有啲車咧就要左右兩邊來回走噶，
好嘥卡路里嘅，呢個就唔使嘥咁多卡路里啦，就掹條繩搞掂。如果要嗰個位都用埋我嚟擺行李嘅咧，正啦！呢度有個掣㗎，所以亦都係所有嘢咧可以喺呢個位嗰度搞晒，唔需要開門閂門咁煩嘅。開晒就係咁樣噶啦。有冇留意到一個地方咧？就係呢個門架位咧，就係近乎零啊，同嗰個中陸槽一樣啊，差唔多冇嘅。咁我試過搬單車上落咧就好方便嚟，因為呢度冇頂住啊嘛。一架30萬左右嘅韓國 SUV 仲有啲咩設備咧？坐到前邊咧，仲係發現啲新意思嘅。最少見嘅就係呢兩粒掣啦，喺歐洲車都比較少見啲嘅，就係有乜用咧？可以褪呢個凳嘅前後同埋個椅背嘅角度嘅。點解要擺喺呢個位咧？佢呢個乘客唔識自己搞嘅咩？其實我懷疑咧，就係因為可能有時我擺我媽落去呢個位啊，或者小朋友咧，佢哋唔識撳啦，所以我可以幫佢撳。又或者係中排，如果老細你好啊，你隻腳會唔會太逼啊？咁樣如果你太逼咧，你就呢位老細可以自己去調校。嗱，褪到最前嚟梗係，咁椅背亦都可以褪到咁直嘅。所以中排嘅位咧，哇，超大之後再超大啊！仲有一個我自己好中意嘅設備，咁就係佢有3級嘅暖凳之外，其實唔係好需要嘅，仲要有3級嘅冷凳，呢個好需要啦。大家都需要嘅，香港係需要呢個掣多過暖凳嗰個掣嘅。咁咧，另外仲有啲乜嘢咧？嗱，呢個 mon 啦，佢唔係算好高清嘅，但係佢啲字夠大隻，所以咧老花的我咧就好歡迎啦。同埋我係 touch mon 嘅。如果入後波啦，見到咧係有普通嘅後視鏡，亦都加埋好正嘅360鏡頭。咁大架車咧，我都係需要嘅，因為褪後嗰陣時真係唔知會揞到啲乜嘢噶嘛。而家插個手機落去 USB 嗰度咧，你會見到有 Android Auto 同埋 Apple CarPlay 嘅。將個手機再擺喺呢個位咧，係有無線嘅手機充電嘅。咁如果講埋呢一架車前邊呢個空間咧，正常啦，呢度可以擺水，呢度有少少空間，再有呢度就個手枕呢個下邊咧，就都有一個幾深嘅位可以放好多嘢嘅。咁同埋有個 tray 可以擺啲喺上面都得嘅。另外啦，呢一度咧都幾貼心嘅，乘客可以另外將銀包啊、碎紙擺喺度都得嘅。咁你會驚話開車咪跣出嚟咯？咁都唔會嘅，因為呢度原來有啲凹凸嗰啲箭喺度嘅。如果講呢架車嘅設計咧，佢由成架車嘅造型又好，到啲塑膠位又好咧，我都唔會覺得係好廉價感覺嘅。如果你跳嚟右手邊呢度咧，有幾粒掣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個尾門係有電動嘅，另外一個就係有個等大家可以越野啦。咁如果大家住村屋嘅，有條好斜嘅斜路嘅，可能1:5嘅斜路嘅，落雨嘅時候有時真係好難上㗎嘛。咁但係呢架因為4驅版嚟嘅，咁所以應該係可以上到嘅。仲有一個咧就係最後嘅就係要講天窗啦。話開你自己計下時要開幾耐，因為天窗真係大嘅。咁所以咧成架車咧，我覺得個設備咧，以呢個價錢嚟講係算齊嘅。不如講下車嘅駕駛感咧，我最強嘅感覺咧就係呢架車咧可以形容為一個會發聲嘅水平儀。個意思咧就係話，當呢架車咧唔係一個平面度行緊，而係上緊少少斜嘅時候，哪怕嗰個斜度係非常之少，都可以從引擎嘅聲音裏邊顯示到出嚟嘅。呢個引擎睇嚟容積好似好大，2.4公升喎。但係咧，因為係 NA 引擎嚟嘅自然吸氣，咁所以咧佢嘅扭力同埋馬力咧都係唔高嘅，尤其係低轉嘅時候就比較薄弱啲。咁所以咧，只要少少嘅上斜或者輕微嘅加油咧，你呢個架車有啲嘈噶。我諗呢個原因就係再加埋呢架車嘅重量不輕啊，始終有翻咁上下 size 啊嘛，同埋佢係4驅嘅，咁所以種種咁有利嘅因素加埋晒一齊咧，就令到呢架車咧就係頭先我所講啦，一架會發聲嘅水平儀啦。咁所以咧，要揸呢架車揸得人哋舒服咧，首要嘅條件就係唔可以心急。你出門口嘅時候要預早少少嘅時間，唔可以不斷喺度踩油嘅。
你以為啲聲好似好勁咁咧，其實個速度係冇乜點加嘅，因為佢嘅速度係愛嚟克服佢嘅重量同埋克服個車度嘅。咁所以側邊嘅人可能話：哇，好勁啊你！咁你就微微笑答咗就算啦。但係呢架車咧，無論如何都唔係一架俾你係好快嘅車嚟嘅，始終佢車身係有啲重、有啲大，所以咧轉彎嘅時候咧，你都會感受到佢嘅重心係比較高啲嘅。其實如果以歐洲車同一個尺寸嚟講咧，哪怕係一架 T 關 Allspace 7，但係咧佢嘅駕駛感咧，亦都係比呢架車啊，我覺得係靈活少少嘅。呢架車唔會算係特別差，起碼冇日本嗰啲 SUV 咁重咁笨先。咁但係你會話佢一個好能夠令到你好想去 sport 地駕駛嘅車咧，就未必會係嘅。個懸掛可能有少少偏向舒適嘅方面啊，咁所以咧始終都係令到人哋唔係好想好激劈嗰種感覺嘅。我講下呢架車嘅波箱先，佢係6前速而唔係 CVT 嚟嘅。我覺得佢比起日本同級7座嘅 SUV 去比咧，佢好就好在唔係用一個 CVT 嘅波箱，咁所以咧，即使佢嘅車有啲嘈，但係佢嘅速度咧都算係銜接得比較好啲嘅。只不過呢個波箱咧始終係以慳油為先嘅。即使我撳Sport Mode， 即係最強嗰行車模式咧，但係個動力嘅轉變都唔係好多嘅。你會覺得架車叻咗好多㗎。咁但係當呢架車唔係上緊斜、行緊平路或者落斜嘅時候，只要你悠閒咁樣揸咧，哇！突然間有種高級感就湧出嚟啦。韓國車咧好少人會話係有高級感嘅，但係呢架真係有少少嘅。佢個 ride 啊，即係行車嗰種平穩、平順性咧，其實都高嘅。經過呢粒凸地方咧，唔會覺得係好明顯咁傳入車廂嗰度嘅。唔單止我有咁覺得，我載啲朋友嘅時候咧，我問係後座嗰啲人，你覺得架車舒服定係唔舒服咧？大部分人都係覺得係好舒服嘅。同埋呢架車雖然格聲咧唔係 number one， 咁但係都係 number two 或者 number three 嚟嘅。引擎聲比較大，但係除此之外咧，風噪我試過揸屯門公路啊，試過去入大嶼山揸100左右咧，其實都唔會覺得係個風噪大嘅。同一時間咧，胎噪咧雖然佢始終係條闊胎，咁但係咧都唔會覺得胎噪係好打擾到車廂嗰種寧靜嘅。佢有喺度，但係佢個頻率唔會好煩嘅。音量同埋頻率係兩回事嚟嘅。有時一架車嘅音量係大，但係只要頻率 tune 得好咧，人耳聽落咧係順耳啲嘅。呢架就係嗰種啦，佢有少少嘅胎噪，咁但係唔會令到你覺得係刺嗰種嚟嘅。我想講講呢個車嘅油耗啊，因為始終係自然吸氣，究竟佢係會唔會好嘥油咧？成日都要行高速先有力。咁我揸3日，大概270公里左右。你估油耗係幾多？佢嘅官方理論值啊，係9點幾升100公里。咁其實咧呢個數字咧係唔低嘅。例如你睇翻一架 X3 嘅40i 直六3公升引擎，佢嘅官方油耗都係8點幾升100公里嘅。但係呢一架佢官方油耗竟然係9點幾升，哇！好似好驚人咁喎。點會一架自然吸氣嘅2.4公升引擎咁入門嘅車，仲嘥油過架寶馬嘅 X3 直六引擎咧？最終咧，我揸出嚟嗰油耗咧係10點幾升100公里。哇！我覺得自己好勁啊，因為我竟然同官方嘅數字爭少少嘅啫。原來唔係我勁，而係佢頭先講嗰個官方9點幾升嗰個數字咧，佢係 WLTP 嚟嘅。咁所以大家唔使咁驚訝啦。咁但係呢架車咧，大家要有心理準備，就係佢冇所謂而家嘅 mild hybrid， 亦都冇 auto start stop。auto start stop 都冇嘅車咧，其實而家都唔算好多嘅啫。呢架其中之一啦。咁所以成日塞車嘅時候咧，你要預咗可能就係因為咁樣而嘥咗有少少啦。咁但係都唔緊要啦，最終結果我係10點幾升，其實都可以接受嘅呢個數字。
咁揸幾日我嘅結論究竟係點呢？用呢個咁嘅價錢30零萬去買一部韓國7座嘅 SUV， 我要比下其他有啲乜嘢嘅選擇先。如果係同30嘅 Outlander 比呢， Outlander 吸引嘅地方就係佢夠平，唔使30萬，咁但係有少少懷舊嘅感覺。呢一架呢，佢嘅對手啊，直接對手可能反而就係 Tiguan Allspace 7 1.4引擎。如果講駕駛感咧，Tiguan反而會好啲，爽快啲嘅成件事係，同埋架車身感覺上輕啲。但係嗰個後座啊，最後排第3排咧，呢架又贏翻啲喎。咁仲有啲咩對手咧？例如係差唔多價錢嘅日產 X-Trail 啦，或者再貴咗幾萬嘅 Honda CR-V 啦。呢兩架我都未必會揀嘅，因為始終佢哋係 CVT 波箱，所以揸起上嚟嗰時都幾猛下嘅。所以呢個價錢我會揀嘅咧，就只係得呢一架同埋 Tiguan Allspace 7嘅啫。